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西瓜。咁今日咧呢條片非常之特別啊！點解我會用手機拍片呢？就係咧，因為咧件事係發生喺琴晚，係非常之恐怖啦。我今日咧好特今日好榮幸邀請到咧西瓜，做咩自己邀請自己傻嘅？唔係，係邀請我啊！你而家拍，你係邊個等陣改名㗎啦，叫魔幻啦。好啦，邀請呢個嘅魔幻，亦即係離音。冇錯啦，咁今日咧就會講乜嘢咧？今日就係會講。今日講嘅話題係非常之好有趣嘅。如果低過9歲嘅人，千祈唔好收睇啊，因為非常之恐怖啊！又唔算恐怖嘅，都可以收睇嘅，但係盡量唔好收睇啦，驚嚇親你哋冇覺好瞓。係啦，咁講翻先啦，我部手機咧係咩手機咧？就係個名咧就叫做日本牌子係 AKAI 日本牌子最新出嘅機，佢諗住抄雙鏈，但係抄唔成，就點啦。跟住就可唔可以唔好教我耳機啊？係啦，跟住咧就俾你整爛咗啦就嚟，跟住咧就非常之傷心，我想講開心添。係啦，咁非常之傷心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發生咗喺我部手機度啦，非常之恐怖啦。咁有啲問題要想大家答嘅，我知道會好少人答㗎啦，但係希望大家都可以幫手訂閱我同埋按呢個 like 啦。Hi，好啦，咁講件事係咩事啦？咁今日嗰件事咧就係，琴晚嗰件事咧就係，我琴日玩什麼，突然之間輕咗機喎，輕咗2分鐘，因為我冇，哎呀你走開啦，因為咧我係一個好冇耐性嘅人啦，所以咧我咧就唔係咳啊，我咧就熄機再開機，跟住去個廁所翻嚟。我最記得我去廁所之前個電量係81電嘅，但係部手機我一開機之後就少咗好多電啦，就係 percent 電嘅啦，嗰個係要你大家估噶啦，我部手機剩翻幾多電咧？提示雙數嚟嘅。雙數嚟㗎，每個人只可以答一次啦。嗱，我要問嗰2條問題咧，就係我部手機咧，究竟係最後剩翻幾多電咧？最後部手機係點樣咧？呢部手機咧，都係我嘅，我有2部手機㗎嘛，係咯。係啦，好傷心啦！每個人只可以答一次咧。獎勵咧就係如果你係一個 YouTuber 啦，YouTuber 嘅話咧，我就會將你咧，如果你想多啲人訂閱你嘅話咧，就記住答啱咗啦，咁我就會宣傳你㗎啦，宣傳你唔使理後面嗰啲嘢啊，宣傳你 send 嘢俾我啊，宣傳嗰個 YouTuber 答啱咗個 YouTuber 啦。宣傳佢啦，咁就多啲人訂閱佢啦，同埋 like 多啲佢啦，係啦。如果獎勵嫌少嘅話咧，就可以仲有多啲嘅，就係我到時會拍一段 Minecraft 片嘅，但係係咯 Minecraft 片啦，要1.5定1.7好咧，係咯1.7係咯1.7啦，或者1.5啦，你喺下邊留言話1.7定1.5好啦。係 Minecraft 片嚟嘅，就會同個觀眾一齊玩 Minecraft 啦，唔單止仲可以叫多啲人訂閱佢啦，係啦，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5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啊，拜拜，係咪我未拜拜住先？北白頭唔係北白頭，係北白頭。係珍寶豬，魔幻係一個衣櫃嚟㗎啦，冇錯啦。人物耳機，好啦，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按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啦，拜拜，訂閱我啊！